Hello，嗱，今日係呢個嘅紅壁樹窿，介紹翻兩個朋友仔，呢個見過噶啦。咁啊呢位多姐，新人多姐，而家呢個年齡嘅話，考慮翻就第一個揾唔揾到錢啦，個前途係點樣樣啦？無論佢邊個階段都好，佢要想做嘅嘢，或者係好多時同我哋係背道而馳嘅，即係真係嘅。咁或者我哋嗰陣時，屋企人都會唔同意，包括我哋都係鐵飯碗又好，或者咩我哋以前一啲嘅思想啦，我哋阿爸阿媽啲思想啦。如果你離職或者係你自己去創業，就一定失敗㗎啦，一定係唔 OK 㗎啦。咁我一定係踩你㗎啦咁。爸爸媽媽最中意就係穩定。係啦，呢個係好事實嘅。就係風險。係啦，冇錯，呢事實嘅。所以就變咗，如果喺嗰度嘅話，我哋會點樣同個小朋友溝通？就話喺呢個溝通過程中，其實應該以乜嘢嘅方式去溝通，同埋你哋兩位都有一啲嘅小朋友可以去講。如果係咁樣，你哋會以乜嘢嘅方式去同大家去溝通啊、傾下偈啊？即係你去諗翻個想法。有咩方式？係咯，即係我覺得我可以傾下啲嘢。對於我女其實唔叫要求嘅期盼啦，期盼比較簡單嘅，就係佢會去積極咁樣去面對佢嘅生活。即係遇到困難，佢係會願意去慢慢嘗試去解決。即使現時間解決唔到，佢都唔會有太嗰種灰心啊、氣餒啊嗰種喺學校嗰種感覺。打分唔可以打輸嗱，喺學校俾人打，你會幫佢出面，但係你叫佢自己先解決先。我唔會如果唔係好嚴重嘅情況下，唔係爆晒缸嘅情況下，我係唔會幫佢出面嘅。你自己解決咯。我叫佢自己去解決，先溝通解決。如果佢係揾老師，係啦，如果有第二次重複嘅咁樣嘅情況出現，或者係更加惡化嘅情況出現，我先至會考慮出面。因為始終小朋友對小朋友，大家嘅攻擊性係對等嘅。你輸咗唔係你嘅問題，係咪啊？同埋仲有一個即係我會係咁樣諗，係啦。同埋點解唔打其他人打你咧？會唔會又係你嘅問題咧？呢個係你要去面對嘅，即係你。呢個嘢你唔喺學校面對，你出到社會都要面對嘅。係啊，學校係一個俾你發生細嘅衝突，解決細嘅衝突，跟住去到大社會嘅時候解決大衝突嘅一個培訓過程嚟㗎。係啊，真係。你唔可以逃避呢一樣嘢㗎。真係嘅。咁你嘢嘢都幫佢擋喺前邊嘅話，冇用㗎。出到嚟咪輸家飛咯。係啊，我係咁講。係啊，同埋就話嗱各種樣嘢嗱，我諗翻我以前小朋友嘅階段嗰啲時，即係我哋個溝通。同家溝通過程，我以前咧我哋講翻我讀書嘅時間咧，就我而家諗翻轉頭就係比較懦，即係佢所謂叫懦弱啊或者怯嘅，即係俾人哋會有啲，比如講起以前我哋所謂叫佢爛仔啊，當年我哋叫做，或者叫我所謂嘅恰少少啊，或者係俾一啲壓力嚟嘅情況下咧，唔識得去即係話點樣樣去處理嗰個情況嘅。以前有一個好老土嘅詞叫特兵㗎嘛。咁係啦，冇錯啊！嗰陣時就話好啦，咁啊去到嗰個條路好多特兵。嗰個 moment 就係我哋點樣？其實如果我哋識得去同翻家長講，或者係家長可以令到我哋會係稍為會敞開心扉，係啦。我只係講翻先，我唔知道一定會唔解決問題，因為每一個人自己有自己嘅性格特點。咁但係如果係咁嘅情況，我係咪要有冇一啲想法，就話令到佢哋或者從啲啱啱嗰啲話題就話先肯同你講下嘢先，即係我唔好理佢接唔接受，佢會將佢自己內心想法首先表達出嚟先，或者佢係點樣樣先？你哋會唔會有啲乜嘢嘅想法或者好嘅辦法咧？其實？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潛移默化嘅一個過程，佢唔係話主動去培養佢、培訓佢，係你由細到大習慣係每天，即係我哋會去瞓覺嘅時候啦，都會去傾翻我今日上班有咩開心嘅，有咩唔開心嘅，咁佢就會 feedback 翻俾我。佢翻學嘅時候發生咗咩有趣嘅，又或者覺得有咩唔順心嘅嘢，大家都會有個溝通嘅過程。佢係慢慢培養出嚟嘅一種分享嘅習慣，係嘛？就唔係話突然之間我捉住你問，你今日點啊咁樣樣，佢就會覺得有壓力，係嘛？佢個分享應該係自然流露嘅，咁樣樣就會更好啦。最主要係佢自己想同你去分享，佢有分享欲，佢一定要去分享。同埋佢覺得你係安全，即係佢同你分享，佢唔會覺得你一同佢分享啲，譬如我中意咗學校邊個男，鬧咯，咁咪鬧咯，做係嘛？唔係，我女兒從初中開始我就會問佢：你有冇中意嘅男仔，或者有冇男仔中意？係啦，我哋都會。所謂因為我哋以前小學、中學表面去套路佢㗎嘛，係嘛？即係其實我寧願佢咧坦坦白白講，好過佢收收埋埋。冇錯，係咪先？秘密總要有一個出口嘅，我希望個出口係媽咪。係咯，冇錯，即係同埋佢話咗俾我哋知嘅話，我哋覺得係安全㗎嘛。係啦，係。即係我唔會管你，但係我話俾你知邊啲要注意嘅。唔係，我會管你，但係我會軟管你，會硬管你。我唔會話你唔好拍拖，但係我先決條件就係第一個，
你兩個可以互相成就到成績嘅話咧，成績嘅上升嘅話，喂，我無任歡迎嘅。但係如果你兩個可以搞到自己啲成績一路仲差過原先嘅，咁唔該你哋又唔好搞啦。即係有㗎嘛，以前我哋學生時代都會睇住有啲同學仔，佢哋真係拍咗拖之後互相鼓勵，然之後成績上有入㗎嘛。我哋以前學校有個真係初三拍到高三，跟住一個考清華，一個考北大㗎。咁咪就係咯，呢啲真係神仙眷侶。即係拍拖係無可厚非，你唔通要人哋喂你18歲之前唔俾拍拖，18歲之後叫人哋即刻結婚？冇道理㗎嘛！拍拖其實都係一個能力嚟㗎，係咯，都係要培訓㗎。就係咯，呢個係愛的力量，愛的能力。你有冇愛呢一個能力出現先？即係男女相處又好，朋友之間相處又好，唔一樣嘅。婚前婚後相處都唔一樣㗎嘛，係咪先？咁但係你一下子有啲家長係真係離譜嗰頭嘅。之前啊，俾人拍拖係咪先？一畢業就即刻叫人哋結婚。我覺得我哋古代咩就好少呢種㗎啦。大把啊，係咩？大把。我以為一路都我哋一個年代係一樣咁 open minded 嘅。好多啲外邊嘅人會比較多啲咯。我哋而家呢代會好啲嘅。好，今期係咁先，拜拜。